晨，今日係復活節嘅第一日假期，我出現咗喺三亞。今次又係一個陽光與海灘嘅地方。今次係同男朋友一齊去，因為佢上次去唔到馬爾代夫，所以今次就帶佢過嚟三亞。我哋今朝喺寶安機場出發，因為復活節我知道快運咧係有直航到三亞嘅，但係咧復活節機票實在係太貴啦，所以我就揀咗喺寶安機場出發。跟住我哋尋晚就去咗機場附近度住咗一晚，跟住朝頭早5點幾就起咗身，跟住我哋今朝搭7點幾嘅機，搭咗1個鐘就到咗三亞啦。今次我哋嚟三亞只係去3日2夜，不過我哋係會玩足3日嘅，因為我哋第3日係搭夜晚10點幾嘅機翻到去深圳嗰邊。咁今次呢條片呢，我都會記錄翻我喺三亞嘅所有使費，我會盡量去記錄每一條。1 hour later. 我哋啱啱喺呢個攜程接機落咗車，我哋到咗酒店啦。我哋而家喺度等緊呢個 check in， 我哋可以喺呢度先做入面嗰個識別啦，跟住我哋就可以轉頭直接入佢嗰個水族館啦，或者水世界，就唔使等即係入到房我哋先可以去到玩咯。我哋啱啱 check in 完房，不過仲未有房俾我哋，佢就俾咗呢張卡俾我哋，佢就話有房會用短信通知我哋。我哋而家就去揾咗嘢食先，因為朝頭早到而家都未食過嘢。我哋入咗嚟水族館啦！我男朋友話佢係拖鞋。一路淨係見到佢哋嘅 pet pet，佢哋喺度食緊嘢咯。勁長咯！呢度可以掂海星，我派你去掂下。掂下咩感覺啊？石頭？可以攞起佢，但係唔可以離開水面。硬骨嘅嘢。我身邊點樣摸啊？哇，好奇怪啊！我哋已經去完水族館啦，我哋最後趕得切睇佢有一個美人魚嘅表演，跟住睇下頭先一開始佢個音樂咧勁詭異咯，心諗勁得人驚，跟住去到播完一首詭異嘅音樂之後，跟住正常翻，跟住後尾望落去個表演就 OK 晒。跟住我哋啱啱收到 message 話我哋間房已經 ready， 我哋而家去攞埋間房。都
而家帶大家行一圈，一入到門口有個衣櫃係全新嘅嚟嘅，跟住呢一度呢，就係廁所。我冇諗過海景房呢都會有浴缸呀，跟住都有旗杆，跟住廁所喺隔離。跟住再轉入嚟就係雙人床。我想講，佢個電視開住嘅時候係有海浪聲嘅。跟住帶大家出嚟睇海。海景房有海啊！仲有佢個 mini bar， 呢啲嘢飲佢都可以飲噶。我哋啱啱上完呢個酒店房，我哋換咗裝束，我哋而家打算去呢一個海灘。不過佢講咗話海灘呢，就你只可以去行啦，但係唔可以落水咯。我哋終於行出呢個戶外啦！行過見到泳池，好出名嘅打卡位啊！見到有個家庭泳池，不過要俾錢。好靚啊！由椰子樹到全部都係椰子樹。收腳架嘅女人。我哋啱啱已經去完呢個沙灘影完相，而家準備返酒店可以換泳衣，跟住去水世界玩水。我哋到咗水世界啦！我呢個唔識游水啊，需要一套救生衣，先有安全。冇咧，跳上。你做咩嘢啊？你上嚟啊！你好搞笑啊！喂，行緊啊！你上嚟先啦！喂，呢個上唔到嚟啊！我哋上晒啊！我隻手完全掂唔到水喎，好興奮啊！呢個人好緊張啊！我好耐冇玩過呢啲啊！喂，你咁樣我咪變咗你咯！做乜我啲頭唔啱嘅？咩事啊？點解會掉嘅？我掉咗啊！啲水喺我後邊，我快水翻
哋而家要玩呢個。我哋頭先買咗連環小喇叭同霹靂小喇叭，跟住因為佢兩個都唔俾我哋手持 GoPro，所以我哋就冇影到啦。但係我有少少嘅手機，跟住佢有一個霹靂小喇叭係有幾個離心力位咯，跟住連環小喇叭就係有幾個轉彎位，都幾好玩，幾好玩。你滿唔滿意啊？OK 吧，咁高要求咩？好低要求喎，我好滿意噶咯喎，好難得玩水上活動啊！88蚊，咩嚟㗎？椰子。蜜瓜爺爺口味，係兩個口味啊！係蜜瓜同爺爺啊，真係椰子。仲好硬嘅。咩味？好重椰子味咯。賣相唔錯。A few moments later. 頭先我哋去完水世界之後，翻嚟就見到台面有果盤，跟住仲有開心果、芒果乾。我哋到呢一個海棠68號環球美食街，我哋冇喺呢一個亞特蘭蒂斯揾嘢食，我哋走咗過嚟，特登打車過嚟去呢度揾嘢食。有啲涼拌，跟住仲有海南特產，一個係蘑菇，另外一個係咩啊？呢個係咩啊？芒果奶酪。海南特產。呢個唔係普通海帶。普通海帶。海帶。呢個係海，呢個蘑菇可以當佢零食咁食，幾好食幾好食。啲乳酪片咁樣。呢兩個都幾好食，買翻去做手信都幾好。呢個係咩啊？食文昌雞。先食原味，再嚟點嘢。頭先佢勁好咯，已經勁快喺度幫我分走嗰啲叫咩啊？油渣。好食，皮好食。好熱啊！你手機在飛機。
呢啲文昌雞比我想象中唔係咁硬，但係我唔係幾食到椰子味，你食唔食？椰青係咯。鮮甜味，清甜，清甜味，咁係清甜味。我而家試埋呢個海南八寶椰子雞，佢係咁的色㗎，佢有6件，試下先。好似芒果糯米，真喎！呢個黃色係咪芒果嚟？咁係咩啊？佢每嚿都有嘅喎，我呢邊見到有咯，唔係好重椰奶味，我 OK 咯。佢張餐紙會寫埋每樣嘢究竟要淥幾耐，好有研究。我哋頭先試食嘅蘑菇同埋叫咩啊？牛奶芒果。買咗5盒咗雞啊！買翻去做手信。A few moments later. 返到酒店就見到有人放煙花，咁第一集嘅三亞之旅就去到呢度先，下一集就再繼續我哋嘅旅程。